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咧好開心咧，同我嘅老友啦，阿 Derek 咧，話都我諗我哋都識咗10年以上，應該都有20幾年啦，廿幾年，哇！真係係啦，唔好扮後生先得㗎。係啦，咁我哋近排咧就再見翻面啦，又食嘢啦咁樣，咁啊傾起咧就係即係大家都中意睇波啦，又中意睇馬啦，咁咧有時對投資咧亦都有興趣，特別咧 Derek 咧好有心得嘅，咁所以咧都希望咧有個節目咧，大家一齊講下波，傾下馬，有時咧睇下個市，咁咧可以咧大家咧互相交流分享一下嘅。咁就剛剛禮拜日咧就舉行咗一場雙紅會啦咁樣。咁我就係曼聯球迷咧，咁 Derek 你係邊隊嘅球迷咧？就係你嘅對手利物浦嘅。係啊，真係。咁嗰日咧唔好意思啦嚇，我哋咧就曼聯僥倖地咧就作客呢個晏菲路咧，咁就贏咗啦2-1啦咁樣。咁啊 Derek 你對於利物浦嘅表現點睇咧？即係好坦白講，優勝劣敗嘅。當然中間會有啲爭議性啦，譬如球證話傷咗，佢又冇判，咁啊，因為你自己人撞自己人，咁啊，所以又冇判。咁啊，繼而你哋1分鐘就已經入咗波，咁啊，成場波就個局勢形勢就已經係唔同晒。咁啊，加上我哋近排亦都連輸，未計琴晚嗰場就連輸3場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本身個 form 都係麻麻地啦。咁再加上咧就啲新人，即係譬如亞歷山大依個法國籍嘅前鋒啊，法國籍前鋒嘅傷啦，係啦。咁佢其實基本上好多佢哋都未融合到啊。咁啊，再加走咗TAA 啦，咁依個都係對利物浦成件事嗰個進攻模式都係有個折扣嘅。你見到利物浦進攻都唔係太過流暢，雖然就話中咗3球柱啊，咁但係我就算係利記 fans 都好，係覺得係依個合理賽果嚟嘅。咁亦都輸俾隻麥龜啦，最後頭賽搞掂埋啦，埋咗齋咁就我覺得合理賽果咯。咁所以嚟緊利物浦嘅真係要執一執啦。咁啊，沙拿嚟講就真係可能年紀大啦，冇咗以前嗰種爆。咁你要人哋餵波俾佢，又冇咗啲傳送。咁所以就要揸執咯嚇。如果唔係想今年想嗰啲叫做贏多屆啦嚇，就真係會有好大難度咯。我諗利物浦今年個都增兵係好最犀利嘅其中一間球會啦。我諗佢原本都想劍指咧，即係歐聯啊、聯賽又贏埋，分鐘想做埋3冠王。不過可能即係個磨合都需要時間啦。磨合真係需要時間啦，因為始終你即係走咗紐尼斯啦，走咗上年嗰個前鋒線啦，就路易斯大亞斯啦，祖達就過埋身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我諗係一個轉型 transition period 啦嚇，咁所以真係要有啲時間去磨合。咁但係你知㗎啦，英超嗰啲步伐係好快嘅，即係唔會等人嘅。你啲賽程咁密，又聯賽杯，又足總杯，又歐聯，跟住等等啦。咁所以其實基本上你話要去磨合嘅話，真係可能要半季。咁所以希望佢喺磨合期間都有一個比較穩定嘅表現啦。就唔會爭，譬如阿記啊、阿仙奴啊，甚至乎曼城啊。曼城都上緊嚟。係嘅，因為其實曼城就單天保至尊啦，夏蘭特啦，咁。係嘅，佢on form 嘅時候咧係真係冇得輸嘅。所以但係又正因為咁，你一 mark 住佢咧，你揾2個人看住佢咧，有時有啲佢又發揮唔到嘅噃。咁所以關鍵時候可能係啦。反而你話阿仙奴最叻係咩咧？就係佢個個都識入波，好似話係英超而家嚟講咧，最多球員有入波嘅球隊。好似話成10個球員有入波嘅。佢啲係用呢個中場打前鋒啊嘛，舊年美連奴都入咗好多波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即係你變相你咁樣咧就難 mark 啲咯，因為我個個都有入球能力嘅。你 mark 住我 A， 我就其他人上。咁所以其實啲大部分嘅人咧都覺得今年阿仙奴真係有機會啦，做咗幾多次二拉喎？5屆6屆，唔知好多屆二拉㗎啦，連續。咁就咁咯，咁但係我哋身為呢啲利物浦嘅熱血嘅球迷，又梗係
即係毫無保留地 support 㗎啦。我諗Jason 你曼聯經歷一個咁低嘅低潮，你都不離不棄。我見你有時喺 Facebook 啲留言都充滿住愛咁樣去猛撐自己嘅球隊，甚至乎都有喜有悲嘅都。俾人話係咩下游球隊上年。咁我自己覺得都係我哋要面對現實嘅，即係踢得差就踢得差，咁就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好似以前班霸咯。咁始終我諗都經歷咗咁多球員嘅變化啦，即係領隊嘅變化啦。咁不過我諗今年即係都係要謙卑，逐場，最緊要個心態正確，做好防守，係啦，搏盡。咁輸波咧都冇辦法，講真，好似今場對利物浦其實都有好多機會咧係會輸波嘅，即係加普都3球撞穿。係啦，咁沙拿啦係咪啊？咁亦都有一啲即係門前嘅混亂啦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我睇翻我哋最緊要唔好心頭太高，係啦，即係好好咁打好每一場，入翻到唔好話歐聯我覺得就有啲困難嘅，咁但係起碼入翻啲歐冠、歐戰啊，即係嗰啲咩歐協啊嗰啲咧，我覺得都收貨，即係踢到嗰個 form 出嚟咧，我覺得同埋鬥志咧，我覺得都係收貨。咁我自己就觀察到一樣嘢咧，就係我諗利物浦今年有好多嘅增兵啦，係啦，都好多增兵啦。咁我覺得今呢幾場波曼聯踢翻好少少啦，都係同一啲新球員加盟咧，真係切中佢嗰個弱點咧，即係補強度咧，其實都有關係。即係好似買咗龍門拉文斯啦，就好過奧拿拿啦。奧拿拿係一個不正常嘅。拉文斯係比較正常，奧拿拿就飄忽啲咯，即係佢 on a good day 嘅時候，佢就真係神龍。咁佢同以前個叫咩洛基亞，嗰個叫做迪基亞，我哋叫洛基亞啦。就迪基亞都係飄忽，但係佢飄忽得嚟咧，佢 on form 嘅機會就大過唔 on form。奧拿拿就係唔知點解咧，神經刀。咁有時有啲必入嗰啲佢係撲到。有時嗰啲唔應該輸嘅佢就輸，咁變相咧就好似計時炸彈咁，就令到你哋後防就好混亂下，就幫唔到手。咁而家你哋個籠咧我就覺得係稱職嘅。係啊，同埋我諗即係當然佢係咪話好出色咁，我覺得即係都要上代時間再睇啦。但係我覺得起碼大佬你喺一個咁英超，喺一個曼聯，即係間咁大嘅球會，雖然呢幾年成績差啦，但係好多人係注目佢嘅。其實個壓力係好大嘅。咁英超數來壓力都大㗎啦。同埋即係你係班霸，同埋經歷過咁多咁耐嘅低潮，其實唔好話球員啦，你個領隊日日都驚俾人炒嘅，你點會做得好啊？咁當然有時有啲人搏炒嘅，因為佢有個好好嘅違約金係咪嗰啲叫做？係啊，即係炒咗就退休㗎啦，夠過世啊！咁但係點都好啦，其實大家都知道。英超咁曼聯或者利物浦或者呢啲所謂嘅Big Four Big Five嘅，其實基本上壓力都係大㗎啦。冇錯，嗰個其實技術大家都好，就係睇臨場嘅發揮同埋個心理質素。咁利物浦上年贏咗，咁唔多唔少係佢哋有個好穩定嘅表現。係冇錯。咁佢哋又唔係話特別亮麗嘅，即係其實你講下紐尼斯啊。甚至乎你頭先講嘅戴亞斯係啦，其實基本上佢哋都好飄忽嘅，即係都唔係話一個好傳統，譬如好似夏蘭特呢啲咁高水平、高入球率嘅球星。咁但係眾志成城底下又好似踢得幾穩定喎。即係每人都係啦，同埋我諗即係舊年咧就冇咁多新兵啊，即係因為頭一年嚟到咧又冇乜買人，我印象中利物浦。所以佢哋始終夾慣夾熟咧，咁所以我即係咁多年睇波咧，發覺有個問題咧，就係一啲球會咧，即係可能一係就成績好，入咗歐聯就多咗好多錢啦，一係咧就係好似以往咧，即係好似紐卡素咁樣，今年買咗個亞歷山大伊薩克，俾利物浦咪就1億幾係咁樣，即刻用嗰筆錢咧就買咗好多人翻嚟，但係通常呢個情況或者以前即係。哈利簡尼咧去拜仁嗰啲咧，或者 C 朗去皇馬咧，都話一次過多咗啲錢咧，熱刺嗰啲咧就一次過買咗10個8個人翻嚟。